大家好啊，我係分 Y Elvin 啊。今次呢條片呢，就帶大家去呢今年2026年深圳嘅威士忌節。今年深圳威士忌節呢，喺福田香格里拉酒店舉行，場面非常之盛大，氣氛亦都非常之好啊。咁今年係接待一場沉浸式嘅飲威士忌嘅享受。大家去睇下呢個場面係好靚啦，咁就好似成個 party。今年好榮幸啦，受呢個紅宇威士忌嘅邀請啦，去參加今年嘅呢個 show。我都係第一次參加，一入場就覺得嗰種高級嘅感覺，無論係燈光啦、音樂啦，或者係調酒師即場去教 cocktail 啦，都係令到成件事咧係非常之享受。咁大家眼前見到呢一款呢，係嚟自英國嘅威士忌啦，叫 The Lake， 都非常出名嘅喺英國。咁當然仲有其他世界牌子啦。今次最主要係呢，要去體驗一下我哋中國自己做嘅威士忌啦。今次呢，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呢，俾到我去試中國嘅威士忌同埋世界其他國地嘅威士忌。同埋我發覺呢，今次威士忌節呢，嚟嘅人全部都係啲年輕嘅飲家。嚟到重頭戲呢，要介紹我哋中國威士忌啊！呢個單一麥芽威士忌品牌嘅威士忌廠係嚟自我哋中國山東煙台。佢哋依家出咗3隻威士忌，一隻係 Sherry Oak， 一隻係 Bourbon， 一隻係 Double Wood。同埋佢哋最近亦都攞咗一個中國威士忌嘅獎啦，就係一個 Warehouse Manager 嘅獎。呢個係對佢哋嘅 Warehouse 嘅 Management 嘅一個好重要嘅肯定啦，喺呢個威士忌界別。咁之後呢，就嚟到碟川啊，呢個嚟自四川嘅單一威士忌廠啦。咁呢間威士忌廠呢，唔講唔知啊，佢背後嘅老闆原來係寶樂力加集團啊，一個好出名嘅世界酒業嘅集團。今次有幸參加咗佢哋嘅 tasting 嗰個課程啦，即場講解佢哋碟川嘅3種威士忌啊。其中一個呢係仲未推出市面嘅，就係有煙燻味嘅威士忌啦，佢哋叫做。點解咁特別有煙燻味呢？原來佢哋係將個桶同埋麥芽呢，就好似燻嗰啲四川臘腸啊，去煙燻佢哋，做出呢個效果。依家仲係一個 marketing 嘅階段呢，仲未推出市面嘅，嚟緊將會推出市面。請大家留意啦。最特別嘅係碟川呢，佢有用3種威士忌桶去釀製佢嘅威士忌啦，包括係中國嘅桶啦、美國嘅桶同埋歐洲嘅桶啊。佢睇得出咧，佢哋做酒咧嗰個堅持同埋熱誠啊。的確上飲落唔同嘅桶，的確係有唔同嘅風味嘅。大家飲過威士忌就知啦。之後呢，就介紹呢個萊州啊，萊州亦都係一間好大嘅中國威士忌廠。佢除咗啲我哋正常用嘅 Sherry Bourbon 嘅屋之外呢，佢哋會將啲紅酒桶都會去過一過呢個威士忌啊。等呢個威士忌呢有其他唔同嘅風味。同埋佢哋嘅酒標呢都做得好五顏六色啊，都好吸引呢個消費者。我亦都試咗佢哋嘅4種單一麥芽威士忌啦，的確係幾唔錯嘅。最後一間要介紹中國嘅威士忌廠呢，就係叫雲之所。佢係一間喺雲南香格里拉嘅威士忌廠啦，年產量2萬升啊。而佢哋最特別嘅就係用個 Chardonnay 嘅桶去做威士忌啊，飲到悶悶地啊，最後整到杯 Monkey Soda 同橙皮 crossover 嘅 cocktail 非常之夾啊！呢個 show 當然唔少得嘅係美食啦，呢啲係西班牙24個月嘅火腿啊，都即場買咗。好啦，今次呢條片呢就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條片呢再見啦。希望以後啲片呢就剪得好睇啲，同埋啲音樂整得好啲，多謝大家。